詠春閒談小諗頭，點解我哋叫小諗頭咧？廣東話咧係冇念頭呢個名詞嘅，係嘛？小念頭邊度有個念頭呢個話？我哋冇呢個習慣噶嘛，唔好咁多諗頭，小諗頭唔係小念頭，因為葉問嗰啲佛山口音，香港嗰啲人聽嘅時候，佢有好多外省人嚟嘅，佢聽唔掂啊，諗頭變咗念頭出嚟，係咁樣，係小諗頭。我哋咧語言上面有幾樣嘢嘅，好似佛山無影腳同飛龍無影角。廣東話冇影咧係貶義嚟嘅，如果講冇影咧，肯定就唔存在嘅，呢句話肯定就唔係廣東話嚟嘅。呢啲係北方人講嘅嘢，我哋廣東話點樣叻？係鬼腳就唔會無影腳嘅，無影人哋影都冇埋，即係貶義嚟噶嘛。所以啲人咧搞錯晒嘅，佢唔理解廣東話入面特別佛山一帶嗰啲語言嘅原本含義係乜嘢。詠春閒談日字拳，即係講下咁嗱，你上次開完馬之後，我哋咧咪做一個咁嘅動作嘅。呢個動作嘅意思係乜嘢咧？呢個動作咧係因為以前當時反清復明，最早反清復明咧，佢係咁樣嘅，係反清復明日月嗰個早期係咁嘅。但係天地會咧，佢又唔係入於洪門嘅組織，係另外鄭成功後裔成立嘅一個組織嚟嘅，所以咧。天地會用嘅咧係驅除韃虜，因為姓朱嗰啲人咧已經死晒嘅啦。吳三桂最後喺湖南殺死晒姓朱嗰啲人啊，冇得明嘅啦。咁你個拳咧，我哋做呢個動作嘅嘢咧就係踏青驅除韃虜。咁其他拳咧，洪拳啊、蔡李佛嗰啲有嘅，佢哋係用個馬咁樣開馬嘅，實情個意義係一樣嘅，就同呢套拳係一啲關係都冇嘅。呢個係一個驅除韃虜嘅暗號嚟嘅。詠春拳第一個咧係打呢個拳出去。詠春拳嘅打拳嘅動作咧，成個詠春拳系統咧得兩個動作嘅啫，就係一個打一個拳，一個咧係連續打拳，係兩個動作用。而且咧，所有用拳嘅動作咧，只係得兩個動作嘅，一係喺中間打，一係喺上邊打。點解咧？因為拳頭喺詠春拳個系統入邊咧，威力係最細嘅。但係咧，我哋打呢個拳嘅時候咧，有好多要求嘅。唔係話咁樣打出去，唔係咁嘅意思啊！今次咧，我哋就講呢個日字拳。日字拳咧，有啲人咧就叫平拳，因為佢呢度係平面。我哋咧就叫日字拳，因為咧我哋係用呢三個地方，所以好似個日字咁樣。用呢個拳咧打出嚟個殺傷力係最低嘅。但係問題呢個拳頭咧嘅動作又唔可以缺少。點解咧？因為佢係關乎到我哋個手腕啊，關乎到我哋個橋力問題。用呢個打呢個拳出去咧，要求咧好嚴格嘅。我哋點樣要求啊？呢個地方我哋叫橋。如果呢個拳打出嚟嘅時候，我哋最基本嘅要求係乜嘢啊？人哋撳唔低你，即係你要有一個橋力撐住，係啦。咁撐住呢個力咧，就係呢個拳嘅秘密之一啦。人哋攻擊你嘅時候，我哋咧要撐起人哋隻手，撐起人哋個手，即係打唔落。呢個係一個要求。另外一個要求，人哋喺下邊打上嚟嘅時候，你個拳咧要壓住對方，壓住對方隻手，唔俾佢打過嚟。所以咧，我哋要講要有橋力，最基本嘅要求就係咁樣。因為拳頭咧係有角度嘅，如果你個角度唔好，我揾隻手指一推佢，佢就跌嘅啦。而家佢咁樣就呢個拳頭咧係冇力嘅。嗱，我而家調一調，你再企翻，我一調一調佢個角度，啊，咁樣撐住。會唔會跌？嗱，而家又擺翻佢原本個角度，睇住。你又可以試下，而家伸個手出嚟。嗱，你覺得企到好穩係咪？你睇下我推你咧，你係發唔到力出嚟嘅，係咪？好啦，而家我調一調你個動作，咁樣，跟住中間係嗱，隻手咁樣撐住呢度有力，坐實啲嚇，有冇力？你隻手有冇力？啊，又再擺翻呢個位置。咁樣或者咁樣啊，隨得你嗱，你覺得你最有力。我而家話俾你聽，你而家咧隻手冇力嘅，係咪好神奇？冇錯啦，係咪隻腰紅啊？唔係，呢個係人體嘅肌肉結構造成嘅一種效果。詠春拳咧就係咧要好清晰咁樣知道人體嗰個生理結構所產生嘅負荷力，同埋嗰個支撐力，同埋嗰個結構力。頭先你咁撞下嚟嘅話，我哋有個支點啊，喺腳前喺個手上。成身。成身啊？係啊，你鬆一度都唔得㗎。所以咧，人誤會咗，以為我就咁樣打，
冇咁簡單嘅。我哋中國人個文化冇可能咁簡單。你隻眼睇到，你要知道，即係我哋而家講要練拳，就係要練習你呢個動作入邊所包含嘅內涵性。你點樣去運行你個眼同埋你個身體協調構成一個整體？呢個你要練習嘅，所以我哋叫練拳，唔係模仿一個動作之後我做呢個動作，呢個係兩個分別。所以你要清楚咩叫練拳，咩叫做模仿個動作。詠春閒談直拳，今次我哋又講最基本嗰個詠春拳呢個直拳，我哋叫直拳，又唔係衝拳。衝拳咧喺廣東話入邊講咧，盲衝衝啊嘛，我哋係不受控制嘅，所以你衝拳咧係不受控制嘅。我哋講呢個直拳咧係條線90度嗰個直。我想請教啊，潘師傅，頭先你講話直90度各出拳咁計啊，咁直拳嘅話，佢係咪必須要90度？仲有一隻眼係咪要跟住出拳嗰個動作？嗱，我哋咩叫整體咧？首先你個大腦，我哋嘅力量咧係由大腦控制肌肉收縮產生嘅。咁產生呢個力量嘅時候咧，我哋隻眼首先要知道我哋個拳頭要去邊度。咁你哋個人咧就要控制呢個拳頭嗰個直線，到底你係咪90度？咩叫做90度咧？嗱，我哋個拳喺呢度90度，即係換句話講，我呢隻手要沿住呢條線打出嚟嘅，叫做90度，唔係咁樣嘅。咁樣就係弧形，你係打唔到人嘅。一伸出嚟嗰陣時就一咁樣，呢度係咪垂直？你如果咧弧形咧，你就會咁樣嘅，係咪？呢個就弧形啦，即係你打拳咧就咁樣。如果90度咧係會咁樣嘅，90度係一個直線90度衝擊咁樣嘅，係啊，即係我哋詠春拳每個動作你就要做到呢個效果出嚟。